生裏面邊個係你最大嘅二五仔？我話你聽，你就係你最終極嘅二五仔。喺呢個世界裏面，冇人比起你自己喺出賣你、扇你、玩你、整蠱你呢方面叻得過你。我舉一個例，你有冇試過想同你老公或者你老婆或者你嘅情人、男女朋友咩都好，你想同佢分手？你真係頂佢唔順咧，真係好想同佢分開，但係你又唔夠膽講出嚟喎。於是成日做埋晒啲衰嘢啊，咁希望佢自己請水啦，係嘛？即係無端端人哋瞓得冧冧啲嘢狂打擊啊咁樣啦嚇，咁水又倒過隔離啊，哎呀對唔住我打佢嚇。好啦，然後到咗一日，人哋真係頂你唔順，真係自動提出嚟分手，佢執行李喎，喊晒，連條鎖匙都掉翻俾你，行去門口，行去開埋門口，一隻步踏到出去噶啦噃，已經係呢個時候，你係應該點嘅？根據你嘅劇本，你係應該 yes， 係咪？好開心噶嘛？唔係喎，呢個時候你會忽然之間跪咗落嚟 ，Mary 唔好走啊，係咪？如果你知道愛情係乜，你就知道點解會咁。你點解會咁啊 ？Mary 唔好走啊！古時呢叫鬼上身。而家我話你聽係乜嘢？就係因為你個二五仔喺你個腦裏面亂咁播歌，每一次你要分手嘅時候，你個二五仔都亂咁播歌㗎。呢個時候其實佢原本係應該播獨自去偷歡，我謝絕你監管啊，告別你身邊，我寂寞找個伴啊。但係佢唔會播呢一啲啊嘛，佢會同你講大啦佬啦 ，Friday 啦，我澄清一下，我二五仔係意大利人嚟嘅，大啦佬啦，你中意張國啦榮啊，呢啲時候你就梗係播呢啲啦，情愛。又好像也全忘，你睇下執晒行李，喊晒，夢醒了一切亦空。你睇下間屋幾空，特別係個雪櫃，或者是你天生多情。係喎，我係天生多情嘅喎，所以咪偏偏給愛情戲弄。喂，明明係你自己無情，你要同人分手，喺呢一剎那，你忽然間覺得我係天生多情，仲俾愛情戲弄，咩唔好戲弄我，做乜鬼嘢？你個二五仔 ，Friday。你又諗一諗啊，各位，你見過幾多女仔喺卡拉 OK 度喊？佢做咩喊？佢失戀，佢咪去卡拉 OK 唱歌 OK 啊？但係佢唔係去唱藍天㗎噃。你試下失戀去唱藍藍天空高掛我的夢，我包你喊唔出㗎喎。你仲想喊？整多首人強不需要馬壯，再唔係加多首做馬仔，你咁都喊得出，你真係心理變態。當然呢啲時候你唱呢啲歌，你會認為自己係心理變態啊！你唔會唱呢啲，你一定係唱阿 Y 文啊、林夕啊嗰啲啦嚇。一失戀，被世界遺棄不可怕。喜歡你有你做乜鬼嘢要唱呢啲歌啊？喂，呢啲歌我中咗六合彩嗰日唱，我唱完我唔想攞獎金。失戀唱情歌。即係漏煤氣閂窗啊！
你做乜嘢要咁樣做？因為你個二五仔女啊，佢會成日令你做好多令到你唔開心嘅事。我哋大家都知，我哋有句嘢好興講㗎嚇，人